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Little Solo Art。我想今日咧重溫翻我之前喺倫敦咧買咗一本繪本喎，應該係超過10年以上噶啦，就係呢一本啦，叫做 When the Wind Blows。如果有一日咧世界爆發核戰咧，但係你又完全唔知道喎，你仲以為咧只係一場風暴咁樣啦，你會點樣做咧？你會唔會一樣好似佢哋咁樣呢？喺一個好偏遠又好安靜嘅鄉村裏邊咧，住咗一對老夫婦。佢哋嘅生活咧係好簡單嘅，每日咧都係煮飯啦、傾偈啦、整一下屋企啦、望住窗外嘅活動啦，時間就過得好慢嘅，慢到好似世界永遠都係唔會變咁樣啊！對佢哋嚟講咧，呢個世界咧一直都係好安全嘅，直到有一日，佢哋就喺收音機嗰度咧就聽到消息，要打仗啦，戰爭咧開始有發生噶啦，而且咧係核戰。但係核戰呢樣嘢咧，對佢哋嚟講咧好遠好模糊啊！究竟係咩嚟嘅咧？佢哋只係記得以前聽過一啲嘅指引啊，就係話留喺屋企，封住啲窗，儲齊啲食物，咁咧就會好安全噶啦。於是佢哋就開始準備咯。佢哋用一啲門板咧封住個窗口啦，攞床啦同埋家私咧堆起嚟，就變咗一個保護區。一邊做咧就一邊咧仲會係大家喺度傾偈嘅。你覺得咧咁樣咧應該得噶啦，我哋都準備得幾好啊。甚至咧仲會諗，今晚食香腸好啊，定係我哋開罐頭好啊啦。一切咧都好似好正常咁，但冇人知道佢哋由一開始就理解錯誤咗啦。然後突然之間有一陣好刺眼嘅白光出現咗，呢個光咧強到咧睇唔到任何嘢，空氣咧就喺度流動，但係震到咧係喐晒咁樣嘅，世界咧好似咧轉眼間咧係崩潰咗，核爆其實已經發生咗。收音機咧好急速咁樣講，記住大家留喺室內，唔好出去。佢哋即刻咧就匿埋喺一齊啦。佢哋咧就縮喺一個自己整出嚟嘅空間裏面，但係佢哋個心入面咧就喺度諗，應該咧已經係安全噶啦。我哋匿喺呢一度，時間慢慢咁過去，時間慢慢咁過去，外面咧好靜啊，靜到咧令人咧好唔舒服。慢慢佢哋就開始覺得唔舒服啦。佢哋感覺到有頭暈啦、冇力啦、食唔落嘢啦，但係佢哋仲喺度話，可能太攰啫，我哋瞓一陣咧，應該就好快好翻噶啦。佢哋仲唔知道啊，呢啲唔係普通嘅唔舒服，其實係輻射嚟嘅。輻射係一樣你睇唔到、摸唔到，但係已經進入咗身體嘅傷害啊。當佢哋終於走出咗屋外邊咧，世界咧已經完全唔同晒啊，冇聲啦，冇人啦，好似冇任何生命咁啊。啲空氣咧變得好似好沉重，啲草地咧又變晒顏色，啲樹木咧仲枯死晒添，一切咧都好似好死寂咁樣。但係佢哋咧望住周圍咧，只係講，應該係啲天氣轉咗啫。個畫面咧係毀滅咗咁樣，個語氣咧但係就好平淡。好啦，日子一日一日咁樣過，佢哋越嚟越覺得自己身體咧好虛弱啊。行唔到啦，食唔落啦，連坐起身咧都變得好困難啊！但係佢哋仲係互相喺度安慰，等多幾日咧就會好翻噶啦，我哋應該咧會有人嚟幫我哋嘅。佢哋甚至咧仲會喺度講，之後咧點樣整理間屋企好咧？之後要煮啲咩食好咧？就係好似未來都仲喺度咁樣，但係其實未來已經唔會再存在。好啦，到最後咧，佢哋只係可以咧躺低喺度，瞓喺度，喺屋入面咧好靜。佢哋唔驚，亦都唔喊，只係細細聲咁樣喺度傾偈，講翻以前啦，講翻以往嘅生活啦，講一啲好普通嘅事，就係好似只係準備瞓一覺咁樣啦。佢哋冇周圍走嚟走去，佢哋冇逃避，亦都冇放棄，亦都冇做錯任何嘢。佢哋只係用自己以為正確嘅方法，努力咁樣去生存。但係最令人心痛嘅，其實唔係呢一個結局，而係佢哋到最後一刻都仲係以為自己係安全，
佢哋冇機會明白發生過啲乜嘢，亦都冇機會去真正恐懼呢一個核戰，只係喺一個錯誤嘅理解入面，慢慢靜靜咁樣去消失。佢哋係死於核戰，但係直到最後，佢哋都唔知道自己失去嘅一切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，請你俾個 like 同埋免費 subscribe 我呢個頻道啊！我哋下一次見，拜拜。